都唔係幾好嘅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哋我啱啱整完個鬼口水嗱，呢個鬼口水白色嘅，個材料係洗面奶同埋嗰啲沖涼熱嗰啲泡沫，嗰啲我哋沖涼嗰啲泡咧嗰啲，即係木工用膠水，就仲有梳打粉，梳打粉就啱啱加咗入去。而家變成咁樣，我就繼續咁搞啦。繼續咁搞就好似奶酪。如果呢次真係整失敗咧，我就今日我就整到。如果我整成功我先瞓覺，整唔成功我就唔瞓覺。我覺得應該唔會整成功。都明白先，等一陣啊！攞洗面奶，攞爸爸嘅洗面奶。不停咁加。呢個係我視頻度睇到嘅，咁樣就咁樣就佢哋講100%成功啦，變成一個咁樣嘅，加匙羹開始，我試下加匙羹。我就整成咁樣嘅碎。你睇住咯，3、2、1，仲係咁樣嘅。好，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啦。嗱，冇成功啦。好，就係呢個視頻就到呢度啦。好，喜歡嘅視頻就訂閱我啦，拜拜。